即係你睇有陣時咁咩最後晚餐話咧，好一個個菠蘿包。包香港嘅人咁中意菠蘿包呢件事。多謝大家嘅不離不棄啦，嚟到第六集啦，咁啊又係我聖母多堂嘅負責 Gabriel， 同我同一堂區嘅負責君龍 ，Hello， 同埋教區嘅真負責修生 Henry， Hello， 咁啊大家心水清嘅話咧，就可能會望到咧我哋身後面嘅聖像同埋聖像畫咧冚咗紫色布啊，咁啊嚟到四長期第五主日之後嘅呢一個禮拜，四五週前嘅最後一個禮拜最後衝刺啊，咁我哋冚住啲聖像畫係點解咧？傳統上咧就話啊，教會係好想大家去默想基督嘅苦難，主要都係遮住啲聖像啦，同埋苦像嘅。咁其實應該就要突翻個十字架，但係好多時候咧都好難，淨係得個聖像噶嘛，所以就咁樣啦。咁啊，其實大家教友喺屋企都可以做嘅呢樣嘢。咁啊，今日咧咁難得我呢個輔祭嘅陣容，聖週打頭陣咧就係、聖週四咧創立主嘅基督嘅最後晚餐呢個聖體聖事。咁我哋就梗係攞啲麵餅同酒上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，先出場咧就係麵餅，呢個咁大塊嘅咧啊，好似 pizza 咁大塊咧，就係少啲件嘅大型麵餅啦。喂，呢個咁大塊好少可用啊，真係。睇下上邊啲格數，呢個起碼可以搣到廿幾三十塊出嚟喎。係啊，同埋佢好似係有啲小密啲嘅喎，係比較冇我哋平時領嗰塊咁白，係比較少見啲。點解少用啲咧會？主要上咧就係、分餅嘅時候啦，好多碎屑會飛出嚟啦，咁所以就比較少用啲，同埋成本高啲啩。其實呢個好似係嘅，我聽過越大嘅麵餅真係越貴嘅。係啊，喂，咁但係其實係咪求其攞個包出嚟都可以做麵餅？即係你睇有陣時咁咩最後晚餐話咧，好一個個菠蘿包。香港嘅人咁中意菠蘿包呢件事。其實咧就教會咧喺我諗公元十世紀之前啦，即係同東正教分裂之前咧，東西教會都係用有酵嘅麵餅嘅，所以就係好似麵包咁嘅樣嘅，就象徵聖神啦，象徵復活啊，有生命力啊咁樣，跟住個包係會發脹，即係脹咗噶啦，發咗酵噶啦。咁但係咧後來就因為更加強調耶穌最後晚餐嗰餐係咩節日嘅晚餐咧？無酵節啊！無酵節啊嘛，即係逾越節又叫無酵節啦。咁所以就會變咗用翻無酵餅，即係貼合翻嗰晚嗰個情景啦。除咗有酵同無酵之外咧，我上次2019年去世界青年論壇啦，當地嗰個大會咧就話，如果需要 special host 嘅朋友咧，就排隊啦、申請啦咁樣。但係嗰個 special host 咧，我最後發現原來係小膚質麵餅。近代咧就發現咗有啲人係會對膚質敏感啦。膚質係咩嚟咧？就係有小麥就會有膚質噶啦。咁所以為咗幫呢啲教都領到聖體咧，就會有啲歐洲會比較多啲啦，或者美國啦就會少啲膚質嘅，咁都俾佢哋盡量領到咯。咁如果你敏感唔係唔食嗰樣嘢最好咩？咁點解唔索性冇膚質嘅餅咁樣咧？逢親有小麥嘅嘢就會有膚質啦。咁所以你冇膚質就即係佢唔係小麥啦，咁佢就已經唔係教會所規定要用嘅小麥製成嘅麵餅啦，唔可以揾其他嘢去取代，即係你唔可以揾塊米餅啊、四周蝦餅嗰啲，我哋攞嚟教主學嘅時候醒咁樣就唔得嘅，即係一定係只可以純小麥製成。咁講完祝聖聖體用嘅麵餅，我哋啊可以講下祝聖聖血用嘅酒啦。咁啊真係好難得啊，因為我諗教友咧都未見過自己平時領聖血嘅時候咧，啲聖血用咩酒做出嚟咧？今日我哋真係喺祭衣房攞三樽上嚟啊，金色嗰樽咧，同埋綠色 label 嗰樽咧，大家就應該會常用啲嘅，因為呢兩樽係白酒嚟嘅。跟住反而紅色 label 嗰樽咧就紅酒嚟，我見封都未開，呢支係咪真係好少用？係，我喺修院個櫃度應該都擺咗比較長嘅時間都冇人去掂佢，其實點解會咁好似好少見到係用紅酒啊？紅酒咧，我覺得呢個小道具咧又唔係道具嚟嘅，聖血布啦。咁其實咧，聖血布上邊咧有少少跡，咁點解會有啲跡咧？因為紅色嘅酒咧，佢顯出嚟咧就會好難洗得甩啊咁樣，所以咧就比較少用啲啦。咁其實除咗紅白酒啦，咁是不是求其攞一支葡萄酒都得嘅咧？或者是不是甚至乎用第啲酒都可以攞嚟祝聖聖血嘅咧？就可能歐洲古代啲就真係可以咁樣用嘅，但係後來越嚟越多啲添加劑啊，咁就導致到唔會再用出面啲葡萄酒咯。但係咧就一定要係葡萄酒嘅，即係教會規定係
葡萄天然釀製而成的葡萄酒啦，就不可以用其他威士忌啊、伏卡啊呢啲就唔得嘅。2005年，我仲比較細個嘅時候，咁樣就有呢個世貿嚟香港開會啦，有韓龍抗議啦，咁啊有個神父嘅佢哋團體裏面，咁、那個神父咧就真係攞咗米酒嚟俗稱韓燒嘅，係啦，即係唔知係咪超級市場有得賣嗰啲真露咁樣，係啦，當時就禮委真係答覆咗嘅，係話係唔可以嘅，其實係無效嘅，因為必須要用葡萄酒咯，你唔可以用其他酒精類嘢或者葡萄汁。都唔得嘅，其實佢會有啲顯示啊，即係喺個酒樽上邊。係啊，所以你見到啲樽上面咧，即係白色 label 呢支啊最勁啦，上面有教廷個徽添嘅，直情係咯。另外兩支啊寫明係 Santa Missa 咁樣，一定係彌撒用嘅酒咯。幾緊急都好，都真係唔會去百佳買支紅酒，係咯，幾多年法國紅酒咁樣就真係唔會咁樣買啦。就算祝聖經同聖血都好啦，你始終都係酒嚟噶嘛。咁你會唔會話驚啊？有陣時神父開嚟曬飲得太多嘅。其實通常咧就係唔會加好多嘅啫，通常加少少水落去啦。咁樣咧就只要唔影響到佢係酒嘅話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我試過咧就真係有一次咧，某一台彌撒裡面咧，即係喺主教座堂咧。咁咧通常係因為多人領聖睇啲聖血啊嘛，喺疫情之前咁就要幾隻聖爵啦。就真係咧有人準備走嘅時候咧，佢倒滿咗嗰幾隻杯。結果我哋又覺得奇怪啦，點解清理祭台嗰陣時啲神父開始入下面啲後生啲嘅神父上去咧？啲神父咪著曬燈啊，紅色。佢哋係啦，就因為好多隻滿杯咧，佢哋都頂唔順，竟然講到神學問題。因為咧，即係我哋講話聖體聖血啦，餅酒形下即係耶穌臨在喺裏面啦。咁而咧酒精嘅濃度咧係屬於外形嘅一部分嚟嘅。所以咧就唔會神父話祝聖嘅時候好神秘地冇咗啲酒精，冇咗酒精咁樣，係啦，佢始終都仲係酒嚟嘅。喂，但係咁神父可以咁樣直接喺聖爵度飲啊？教友通常喺教區都係點啊？其實教友又可唔可以咁樣攞聖爵飲嘅咧？其實可以喺歐洲好似係比較 common 啲，即係當然係疫情之前啦。我自己都試過嘅，個感覺係我諗香港嘅教友可能唔好慣啦，即係成個堂區飲同一隻杯咁樣，咁但係就真係。那個經驗很好嘅，即係好有團體感啊！大家真係共飲一杯啊咁樣。除咗呢啲咧，君龍你係咪都見過東方禮有第啲形式去領？之前咧都見過啦，佢哋係準備咗一大扎根，跟住我心諗係咪開餐咧咁樣？但原來咧佢哋係都係咁樣送聖體啊、聖血一齊兼領嘅時候用的，就揾只匙羹餵落。係啦，同時間可能有啲相咧，你會見到一啲係。金做的飲管 去領聖血，這些是比較少見一點的、哦、這些真的遲些去旅行都想見識一下，真的跟我們印象中領聖體聖血真的很不同。那這個聲音呢就大家都很熟悉，每次聖聖體的時候大家都會聽到搖鈴聲，通常大家都會跪下、啊、敬禮聖體。但是去到呢聖周四呢，彌撒中間就好像會轉第二樣東西，我們負責就不搖鈴了。君龍拿來給大家聽一下。好，各位觀眾啊，拿開你們的耳筒先啊。這個就是一個木鈴啦。這個東西好東西，修院古董呢。死了，會不會玷污了它的？多謝聖神修院借出的。聖神修院借出的文物。這個木鈴其實都有少少意思在裡面，它是代表著好像釘耶穌在十字架那個木材一樣，還是好像一個錘仔噗噗噗噗噗噗。所以其實都是因為那幾天不會打鐘，所以就用這樣東西來取代了。如果大家想留意多一點，就是由光明眾後就會開始用木鈴。不過實際上是很少堂區仲有呢嚿嘢，即係啲比較歷史悠久的地方才找到，否則就要去啲文物室之類的地方才會見到咯。咁除了呢個木靈之外啦，咁我哋在聖周四去到最尾，其實我哋都會朝拜聖體啦。朝拜聖體完之後咧，其實通常副祭會做一樣嘢，可能教友已經離開了，就是我哋會清拆曬成個祭台。清拆祭台上面的装饰，系唔系清拆祭台？留住先，因为副祭真的太多嘢做了，要拆个祭台。因为教会全年有两日不开弥撒啦，就是圣周五和圣周六。咁样咧，以前咧就真的会配合埋，譬如话圣咏22讲啊，他们瓜分了我的长衣，就好似话拆祭台就好像除佢衫、除耶稣衫咁样。但系咧，其实咧个原因是更简单嘅，因为那兩天不開彌撒，所以就沒有祭台布，所以我們就要拆曬布。不過呢，由於現在的祭台真的越鋪越多層布，所以就搞到我們負責好像拆極的祭台都還有很多布在上面，還有很多東西要拿走。對，拿走很多上面拆祭台上面的東西，
火聖堂大掃除啦。咁聖月巡期嚟到聖週前最後一個禮拜咧，咁都鼓勵大家大掃除自己嘅心啦。咁大家如果有需要咧，其實雖然聖堂冇離煞啦，咁但係你都可以約神父辦告解嘅。咁善導呢個四巡期啦。咁我哋下集咧就會再講聖週六嘅嘢。咁下回分解，拜拜。拜拜。